大人物，小故事 ，Endo 黑仔飛越童年時。Endos 啊，我好期待啊！你又期待啲乜嘢啊？今晚呢，我最中意嗰套電視劇大結局啊！我好緊張啊！吓，你聽日唔係要測驗嘅咩？你仲有時間睇電視嘅？你真係唔怕阿媽鬧噶噃？我知啊，但我真係好想睇啊！睇乜嘢啊？你哋 Purple 姐姐，冇啊，黑仔話今晚想睇電視喎，不過佢聽日有數學測驗咯。吓，冇得睇？咦，仲有咁多，我真係唔想溫啊！我次次一打開本書咧，就瞌眼瞓噶啦。每個人都係得嗰24個鐘，但係咧有啲人咧就攞第一，而你咧就攞全班第尾，就係睇下你識唔識得分呢個餅啦，識唔識得分配時間咯。嗱，你日日咧都喺度睇電視，梗係冇時間溫書啦。到咗考試嗰陣，咪要一次過溫晒成個學期嘅嘢咯，梗係辛苦啦。Purple 姐姐，睇嚟咧，你真係要向我哋今日飛越童年嘅主角范仲淹哥哥請教一下先得啦。快啲坐好啦，出發啦！到啦，落嚟啦！咦，咁快我哋就降落噶啦？喺邊度啊？呢度係咩地方啊？阿哥啊，你聽唔聽到咧？有啲咕咕聲啊！我梗係聽到啦，咪就係黑仔你個肚發出嚟嘅聲音咯。咦，你哋兩個做咩啊？你好啊，我叫做子欣，你喊我李姑娘都得噶啦。我咧就係菠蘿學堂嘅班主任，佢哋咧就係我嘅學生，一個就叫 Endos， 一個就叫黑仔。唔好意思啊，韓生太肚餓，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不如我哋去買啲嘢俾你食啊？唔需要啦，我等啲粥凍咗就有得食噶啦。哈哈哈，我成日都攤凍晒啲粥先食噶，因為冇咁易辣嘴嘛。哈哈哈，點解你要咁做呢？阿媽成日都叫我哋趁熱食先有益噶嘛。哥哥，你都不如趁熱食啦，如果唔係呢，個肚會餓親噶。你哋有心啦，我每日呢只會煲一鍋粥，等啲粥攤凍咗，凝固咗之後呢，我就可以用刀切開4份，一早一晚食2份，每餐加啲醃菜咁就算噶啦。你咁就夠噶啦，不如我哋真係出去幫你買啲嘢食啊？係啦，你咁捱唔得噶。其實你哋嘅好意呢，我真係心領啦。不過呢，我已經習慣咗食粥，如果食啲美味佳肴，咁以後仲點捱苦呢？我要無時無刻都用呢個方法去提醒自己，日夜都要刻苦咁去埋頭讀書。雖然依家辛苦少少，但係我相信依家苦盡，第時一定會甘來噶。咁樣我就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啦。我覺得咧，你而家已經好辛苦噶咯。咁你第時想做咩啊？我希望可以成為一個出色嘅政治家或者文學家。我希望可以盡我所學嘅嘢為人民造福。年紀少少你就咁有志氣，將來咧必定會成為北宋成功嘅政治家同埋文學家嘅。正所謂先天下之憂而憂，後天下之樂而樂。吓？先咩話？而家唔明唔緊要，呢一句詩會令你名留青史，仲係你做人嘅格言。你就會憑住先天下之憂而憂，後天下之樂而樂呢一個心，去為社會作出無私嘅奉獻嘅。咩真實唔真實啊？你講乜嘢啊？點解你哋講嘢我越講越唔明嘅？哎呀，講都未講完，我哋又要夠鐘翻去啦。唔好啊，我哋要走啦。我哋要走啦，你要好好照顧自己啊！
北宋嘅人民就靠你噶啦，未來北宋嘅政治家，哈哈！希望，多謝你哋啊！Purple 姐姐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呢個菠蘿時光隧道咧，有冇得較逗留喺古代嘅時間長啲噶？每次講到啱啱好嘅時候就要走啦，唔捨得噶嘛。係啊，都可以考慮下嘅。不過你哋答咗我一個問題先啦。咩啊？你哋講下今次喺范仲淹哥哥身上學咗啲乜嘢呢？我知，要成功就要捱肚餓。吓，咁Andox， 你有冇補充咁呢？吓？都有嘅。我諗哥哥之所以會成功，係因為佢細個嗰陣時捱過好多苦頭啊。咁 Andox 黑仔，你哋又肯唔肯為咗學習而去捱苦頭呢？咁即係例如咩苦頭呢 Purple 姐姐？例如放棄部分嘅吃喝玩樂嘅時間咁啦，玩少啲啫嘛。比起范仲淹哥哥所捱嘅苦，我哋真係小兒科啊！咁我哋一齊努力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我哋要以范仲淹哥哥刻苦努力嘅精神為榜樣。冇錯啦。咁開心，不如我哋一齊唱下歌先啦。好啊！無論大人或者細佬哥，笑口常開唔好怕多。童年時夢想可以變大個，童年在幻想空間穿梭，日有闖禍，但請不要笑我。可以嗎？可以嗎？但願不再犯錯。